Yo，早晨啊各位，今日嚟到 Day 7啊，咁就有兩樣嘢想 update 下大家啦。一嚟就係、上次講話紋身嗰度咧，就改咗期，咁就應該仲有2次機會去操腳嘅。咁第二就係嚟緊應該將呢個減肥計劃出片嘅頻率就變做 weekly 咁出啦，就即係可能星期5出，然後就 mix 晒幾日嘅 gym 片啊落去咁樣。不過搵1個禮拜試一試先啦，呢一個我覺得，然後就再作決定啦。咁播埋個重就去做 gym 先啦。OK，咁啊做完個 gym 啦。啱啱做 gym 咧，發現咧，我好耐冇飲呢個 creatine，所以睇下聽日開始要飲翻 creatine 先得。又今日都冇乜特別啦，好似。咁 Day 7就去到呢度先啦，再見各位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